歧路亡羊。戰國時有一個叫做楊朱嘅人，因為好有學問，人人都尊稱佢為楊子。有一日，佢嘅鄰居發現屋企裏面嘅一隻羊唔見咗，就帶領屋企人去揾啦，同時亦都請楊子嘅僕人幫手揾。楊子覺得好奇怪，就問：只不過係唔見咗一隻羊啫，點解要咁多人去揾啊？因為呢度附近有好多分岔路，所以要多啲人一齊去揾啊。咁好啊，我就派我嘅僕人去揾啦。傍晚時，揾羊嘅人都翻晒嚟啦。楊子就問鄰居：揾到羊未啊？仲未啊。點解派咗咁多人去揾都揾唔到嘅？因為村外邊有太多分岔路啦，每條分岔路上面又有細嘅分岔路，我哋都唔知隻羊喺邊條分岔路上面走失咗，所以咪空手而回啦。楊子翻屋企之後，心情有啲悶悶不樂。佢嘅學生好想知道發生咗啲咩事，於是就請深刀子代替佢哋去問下啦。深刀子就去揾楊子，傾咗一陣間，然後就話俾大家聽啦。因為大道上分岔路太多，所以羊走失咗。求學嘅道理亦都一樣，如果唔夠專一嘅話，就會一事無成。呢個就係老師心事重重嘅原因啦。